邊一樣嘢對你嚟講，對你嘅人生好重要嘅一個好寶貴嘅經驗？我諗都係嗰個病嗰個經歷咯。係疾病嘅經歷。係啊係。咁啊，即係由一發現 diagnosis 話有個 breast cancer 嗰一下，直至到做手術嗰一個月入邊係好多人生交叉點嘅，即係人生交叉點係我應該要點做啊？我嚟緊我面對一個咩 treatment 啊？我應該揾邊個醫生同我做手術啊？咁但係我就都個人可能都比較一直都比較即係 open 啲或者係積極啲啦。咁所以我就喊咗2日，到我喊到第2日晚咧，我同自己講，我唔可以再俾自己喊。都係一個病啫，同埋好彩我先生嘅 support 啦，即係佢真係好好咁啊，係不斷喺我身邊咁，同我一齊做 research。因為其實要去了解呢個係一個咩病，要了解知道嗰個情況係點，咁自己有個概念嘅時候會接受得容易啲咯。幫我做手術嗰個醫生，咁佢就成立咗一個 Hong Kong Breast Cancer Foundation， 咁佢哋就都好想搞一條龍舟隊，就係 for breast cancer 嘅 survivors 咁啊。咁而我就係 through 呢個醫生，咁佢就即係鼓勵我哋去參加啦。咁所以我就即係當時好啊，咁而且我又爬咗10幾年龍舟，我就好中意爬龍舟嘅。咁佢哋話搞條龍舟隊俾 breast cancer survivor， 我仲更加有嗰個 passion 喺度啦。我寫個 story 嗰陣時，我都諗住希望喺相片入邊去帶出一啲survivors 之後嘅積極嘅人生啦，積極去面對啦。希望可以喺啲相片入邊係做到，即係可以帶出一啲嘅即係 awareness 出嚟啦。